大家好，我哋係超蘇蘇，我哋今次去壽司郎食呢個蛋奶素食挑戰，一齊睇下點樣食啦。壽司類鴨壽司、軍艦卷物嘅話，就有呢啲好多同玉子、青瓜、腐皮、粟米沙律相關嘅壽司可以食。麵類湯類呢就有腐肉烏冬，不過入邊有魚板可以走咗佢，或者俾你即係食到肉嘅親朋好友食都得嘅，咁就唔會浪費啦。咁副餐類呢就有溫泉蛋啦、黃金脆薯、南瓜天婦羅都可以做選擇嘅。咁甜品就有以下咁多種啦，如果你哋都中意食甜品嘅話，就可以試下啦。我最中意食佢嘅牛奶軟雪糕同埋卡特拉拿，全部都好好食噶。最後埋單食咗262蚊，你哋都可以試下嚟食噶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